嚟到香港仔，目的就係想食艇仔粉啊！但係點可以上到呢啲船仔呢？係喎，點上去咧？原來你好似截的士咁揮揮手咧，佢就會走埋嚟噶啦。行嘅唔怕㗎，我識跳落水啊！原來船家好早4點鐘就開工噶啦，因為佢唔係淨係做遊客噶。因為佢哋好似水上的士咁，有人住喺遊艇入邊，佢就車佢哋唔係爬佢哋上岸啦。因為有一部分嘅人呢，好享受住喺啲遊艇啊、遊船上面嘅，但係佢哋又要返工噶嘛，所以艇家就好似的士咁載佢哋上岸啦。所以佢哋一早就好忙噶啦。我而家唔單止可以欣賞風景，船家仲可以車我哋去，爬我哋去買艇仔粉食啊！佢呢啲咧外賣咧，又行去隔離嗰度食，收你20蚊一個，乜嘢喺我度食啦？艇仔粉有幾種嘅，咁我而家就係想去揀邊一種。不過記住咧，就唔好揀海鮮啊，等得太耐啦。到岸啦！我拖佢上去睇下買咩艇仔粉食喎。艇仔粉呢，就只係做外賣嘅。如果你喺岸邊行上去買呢，隔離有一隻船係停泊咗喺度，入去坐低食呢，就要俾20蚊㗎。可以多數都係外賣，即係全部係外賣，就喺嗰度食。跟住坐喺嗰度食就20蚊一位。向呢度買完呢，就喺隔離呢度呢間呢，就係俾20蚊坐低食啦。嗱，呢個係廚房嚟㗎，真正喺艇仔上面煮嘅艇仔粉啊！真係喺個艇嗰度煮俾你啊！艇仔粉，留機啊！師傅，有個筷子啊？有。響隻艇仔上面食艇仔粉，又可以聽船家講故仔，真係兩全其美。哇！奶粉。哦，佢呢度咧裝咗個兜嘅。係。倒落去。哦，倒落去，需要喎。呢個又倒落去。好正喎！嗱，筷子未食過，撩下先。慢慢嚟，嗰個撩下先。哇！係啦，濕完你啊！翻個袋再做啲嘢。係。好做嘢，係你。熒光啊，喂，熒光啊！以前珍寶仔度啊。係，寫到明係珍寶嘅。呢個係遺址啊，珍寶。Exactly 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哦，佢咁樣界開咗，以前呢個廚房嚟嘅。嗱呢啲咧，鬼佬自家船啊，鬼佬嘅西人喺呢啲船嗰度住啊，買嚟哦，呢啲啊。㗎嚇。哦，自家船喎，鬼佬住家船啊！西人喺度住啊，哦。租樓買嘅，一買一哦，佢叫做鬼佬住家船啊，又真係幾特別，不過係有啲唔方便，尤其是夜晚黑，佢哋又夜咗返屋企，船家又收咗工，咁點樣呢？船家話見過佢哋夜晚呢，攞個橡皮艇爬返屋企㗎喎，同埋打風嘅日子，佢哋都要上返岸避一避㗎。食咗艇仔粉，又遊咗一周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
拜拜，拜拜。嚟香港仔食艇仔粉，不妨嚟坐下呢個艇仔，唔單止有風味，仲有人情味。